我有唔少香港朋友咧，都住喺 Watford 嘅，所以都會經常過嚟呢邊約朋友食飯。近排喺 High Street 咧就見到有一間全新開嘅 food hall。其實喺倫敦唔少朋友都好中意去 Colindale 嘅 Bang Bang Food Hall 度食嘢，因為嗰度咧以強調亞洲食物為主嘅，所以都吸引唔少中外嘅朋友過嚟幫襯。而喺 Watford 呢個 food hall 雖然冇話特別嘅主題，但我覺得裏邊嘅選擇都好多喎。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咧，就會有兩個中餐嘅檔口，一個咧就做小炒，另一個咧就做兩餸飯嘅。不過呢度嘅兩餸飯當然就唔係香港咁平啦，起步都要10磅嘅。而喺 food hall 嘅最深處咧，就隱藏咗一間日本正宗拉麵檔，檔主仲係香港人嚟㗎。好多朋友都試過，佢哋話個湯底唔錯，麵質都幾好，只不過咧份量就少啲。呢度雖然唔係主打亞洲美食，但係除咗中餐、日本拉麵之外，另外都仲有 bubble tea 啦、泰國、印尼、尼泊爾、越南等美食，當然都會唔少得希臘啦、意大利美式、阿根廷等等環球美食。下次嚟到 Watford，記得嚟試下啦，拜拜。